準備，黃旗舉。 好咧！一起步大家都平排躍出啊！前面快噶嘛，內欄位置16歡騰啊，中間運來影旋風落足心機，暫時殿後係力險大將嚟噶。好啦，轉彎入直路嘅時候啦，前面佔先噶嘛，仲係運來勇士啊！東方魅影率先上嚟挑戰啊！響外邊紫色眼罩進佔第3隻上市魅力嚟嘅，外邊冚嘅馬亦都見到大利好運，偷入邊上有16歡騰啊！咁啊見到中間位置光輝歲月亦都穩位衝，外邊啊實力追咗少少，最後百零米啦，大利好運響中檔已經係透出咗，埋邊啊東方魅影啊，中間位置仲有上市魅力啦，衝緊上嚟噶嘛，仲有光輝歲月啊，接近終點大利好運呢就先拔頭籌啊，第2名嘅馬呢，埋邊有東方魅影，中間啊上市魅力，出邊追上嚟係光輝歲月啊。結果頭場賽事大利好運，咁啊當然都係跑啱形勢啦，亦都係發揮相當企理啦，咁啊末段從個中檔裏邊穿上嚟贏馬，東方魅影都係跟前，咁啊結果就有冇機會第2呢？定係上市魅力呢？咁啊，田泰安嗰隻呢，好接近啊！外邊第4係光輝歲月。好啦，頭場賽事有放有追啊！大利好運卒之5班千二泥地大熱10啊！暫時好，你一起步嘅時候呢，咁啊快閘嘅馬，咁啊中間位置有機械騎士啦、辣德金啦，第4有黃帽天火同德啊，第5紫色眼罩呢，紅帽嗰隻就爆熱啊，響外邊紅眼罩粉紅衫呢，仲有天比高啊，後多層內欄藍衫啊起行啦，馬林中間見測精英，外邊追嘅馬有魅力升後無來者嗰啲馬，最後200零米啦，咁啊機械騎士埋邊搖下搖下呢，就已經係透出咗啦，辣德金響中檔，中間追嘅馬有銀亮豪俠爆熱啊！響外邊位置咧上咗少少嘅天比高見測精英啊，最後百零米機械騎士搖下搖下，仲有一個馬嘅優勢啊！外邊爆熱逐步追緊上嚟，接近終點機械騎士埋邊始終都係導線啊！第2爆熱，第3呢起行呢，他又他着搶咗個第3、第4係銀亮豪俠啊！結果今場賽事呢隻機械騎士都當然把握到啦，輕磅咁啊減啲磅，又跟前嚟跑，走甩咗先啊！爆熱追上嚟，第3呢埋邊係起行，第4名銀亮豪俠。好啦，咁嚟到第2場賽事啦，把握到泥地野賽機會啦，機械騎士贏馬，第2名。黃旗區準備。好，你一起步大家都平排躍出喎，快少少嘅馬呢，咁啊見到走咗一段呢，外邊快樂神區啦，中間黃衫女係藍眼罩嗰隻起舞飛飛啊，後多層啊嘛，內欄有贏得威風啦，外邊啊女主角啦，橙衫呢仲有精彩勇將攞出嚟，偷入邊上嘅馬仲有文明戰士，後啲先有考眼光啦，橙色眼罩尾以內欄星火燎原包尾入直路喜樂之星啊，最後200零米啦，快樂神區接嚟1個身位啊，中間位置起舞飛飛開始喐手啦，文明戰士呢個時候亦都撻着啊，後多層啊嘛，仲有翠湖烈風啊，最後100零米起舞飛飛走甩咗1個身位啊，外面文明戰士進佔第2位，埋邊呢仲有快樂神區進佔第4係翠湖烈風啊，野馬嗰匹係起舞飛飛，相當輕鬆添啊，文明戰士第2、第3翠湖烈風，第4名埋邊係快樂神區啊，結果今場賽事咁啊都係路程已經有晒證明，呢隻起舞飛飛贏得相當輕鬆啊。文明戰士第1次跑泥地都追第2啊，第3名翠湖烈風，第4名埋邊係快樂神區啊。好啦，第3場賽事隔咗一鋪之後再贏翻馬啦，起舞飛飛艾少禮嘅坐騎，第2名嘅追嘅喎，呢隻文明戰士，第3都係追嘅翠湖烈風，第4。地大熱暫時係2。好，你一起步嘅時候啊，年年有福咧，紅眼罩黃衫嘅手。第3咧，第4位出邊開心宇宙，中間第5紫色眼罩風起雲湧啊，咁啊就好多層啊嘛。第6位精彩動力啊，黃帽第7位，咁啊睇下佢攞出嚟攞入咯。有呢隻就安可嚟噶，響入邊本領輝煌，後呢個馬怪獸叉燒森林之王年年有福啊。好啦，最後直路啦，前面精明選擇有少少嘅優勢啊，見到風起雲湧，外邊已經追緊上嚟啦。中檔位置有本領輝煌，出邊呢就係黃帽嗰隻安可。最後100零米，精明選擇仲有1個馬嘅優勢，風起雲湧第2位，第3位嘅馬有保羅輝煌，出邊安可埋邊呢就艾利奧，接近終點，精明選擇擺咗喺前面走，一放到底啊！第2名風起雲湧，第3名係埋邊嗰隻艾利奧啊，第4名呢保羅輝煌啊。結果今場賽事
呢隻精明選擇咁啊減啲磅。袁幸耀擺咗喺前面走呢，咁啊結果呢匹馬一放到底啊，取得今季第2場嘅勝仗咯。風起雲湧第2，艾利奧響埋邊第3，第4名係保羅輝煌。好啦，4班卒之都交代啦，呢隻精明選擇啊，第2名風起雲湧，暫時仲係1。好啦，一起步啦！前面快嘅馬呢，內欄有飛輪霸快嘅，外邊有顯勝高升黃至尊啊，隔離外邊位置仲有隻鑽色閃耀啊，後呢個馬匹啦，先有綿綿日上淺藍衫嘅，尾4內欄勤得佳備，後呢個馬匹活得健康良言一句同埋晉王日啊，入正最後直路啦，飛輪霸埋邊慳咗啲腳程上咗嚟呢，拍住呢隻加州勇勝鬥緊啊，外邊鋼鍊情長追呢，再後多層啊嘛，仲有加州勇勝啊，第5位嘅馬呢，仲有鑽色閃耀嗰啲馬，最後百零米啦，顯勝高升支離咗半個身位。外邊追佢嘅馬呢，有呢隻呢就鋼鍊情長啊，埋邊上緊嚟，仲有隻加州勇勝啊，接近終點嘅時候啦，埋邊穿咗上嚟啊，加州勇勝贏啊，跑第2名呢係顯勝高升啊，第3名外邊鋼鍊情長，第4呢係飛輪霸，放就未必得。田泰安跑嚟地追呢就真係唔同啊，結果沿住埋邊內欄嘅位置傳上嚟，終點前將顯勝高升啱啱過咗啊，外邊第3係鋼鍊情長。第4名呢，臨門有啲力弱啊，嗰隻係飛輪霸。今日個跑法就好唔同啦，但係個效果相當好啊！加州勇勝擺個中游位置。1650離地，第11暫時。好嚟一起步嘅時候啊，咁啊前面快閘嘅馬想搶呢，有超加嚟嘅，外邊火神神樂，咁啊最出嗰邊有盛世威風，中間夾後邊一隊紫色眼罩就加州星馳灰馬，外邊係海明神區嚟嘅。好啦，轉彎入直路咁滯啦，前面呢放咗出嚟嘅馬仲係呢隻超加嚟嘅，接嚟一個身位入嚟嘅，跟住第2位咬咗上嚟啦，就係呢隻午夜快車啊，第3位嘅馬啦，埋邊啊林寶精神啦，中間啊火神神樂天威啦，外邊嘅馬呢仲有隻花開啊，最出嗰邊就海明神區啊，最後百零米啦，午夜快車響中間啊透出咗，埋邊啊超加進佔第3位林寶精神火神神樂，外邊位置仲有海明神區，接近終點啦，午夜快車拋離對手野馬，第2名係超加，第3呢好近喎，外邊追咗上嚟，由包尾追上嚟啊，海明神區同埋入邊林寶精神要影相爭第3啊，基本上都係。快又好，慢又好，都好惡追嘅呢啲粗馬。午夜快車今日結果收韁贏馬，跑第2名超加，第3名呢係咪及時趕到咗呢？外邊嗰隻海明神區同入邊林寶精神需要影相。嚟到今晚嘅第6場，繼續係冇得追啊！午夜快車贏馬，第2名超加，第3呢似係出邊。第2暫時係5。好，你一起步嘅時候啊，咁啊前面快閘嘅馬就黃高啊，大番薯啊跟住第2位啊，天天灑落第3，銀翅勇士第4啊，第5位紅衫就係呢隻逍遙人生啊，第6位響外邊啊金呢隻呢，咁啊慢慢上咗少少呢，仲有呢隻金玉良言啊，後多浸嘅馬啦，鳳翼天翔啦，攞出去外邊衝啊，就係呢隻勇者無敵噶。好啦，最後直路前面大番薯就好輕鬆出咗嚟先噶啦，中間位置6-3隻天天灑落追，紅衫上緊逍遙人生啊，出邊上緊嚟嘅馬呢，仲有呢隻金玉良言啊！最後百零米，大番薯走甩咗一個身位，逍遙人生進佔第2，出邊有金玉良言，接近終點，大番薯又有驚喜啦！跑第2名嘅馬呢，就逍遙人生，第3名金玉良言，至於跑第4名嘅馬呢，6-3天天灑落啊！今場賽事呢隻大番薯都係跟手前列位置啦，直路上面出頭，咁啊結果都少少掟甩，贏出呢場賽事。取得歷嚟出道啊，咁啊第5場頭馬添啊！第2名嘅馬呢，逍遙人生；第3金玉良言；第4名埋邊天天灑落。恭喜晒啦！今季第4場頭馬啦，大番係7。
黃旗舉起隨時起步。好，你一開閘右龍轉鳳應聲彈出，好快閘添啊！咁啊，內欄位置有到靈福星，中間搶前啲嘅馬仲有黃龍飛將啊，響隻張鋭佔先少少嘅第2位嘅馬都仲係黃龍飛將啊，埋邊呢有川河耀區啦，知足常樂滿心星一對外邊踩有後多陣嘅馬，入邊安泰等緊位，咁啊再後多層嘅馬呢仲係遙遙領先奮鬥心，最後200零米前面張鋭仲有少少嘅優勢啊，見到中間位置率先上嚟有川河耀區啊，外邊位置仲有滿心星響入邊搏位，仲有隻安泰啊，最後100零米滿心星外邊一湧上嚟呢，就已經係佔先咗噶啦，中間位置有川河耀區，入邊安泰打緊上嚟，接近終點第1名，滿心星贏啊，跑第2名好接近喎，以為係川河耀區嘅時候，埋邊安泰上咗嚟，要影相爭第2，第4名入邊張鋭啊，咁啊結果今場賽事都大約4、5位啦，呢隻滿心星啊，咁啊都谷草又得，咁啊田草又得，泥地一樣冇問題啊！好啦，大熱取勝啊，滿心星啊，第2名就好。到9場賽事3班千二泥地，大熱7。好啦，起步啦！前面快嘅嘛，大外檔嗰隻巨靈神呢都幾快閘啊！咁啊，見到中間位置呢，仲有成數表啦。內欄前面巨靈神啊，貼欄就自己帶，跟住第2位熾烈神區嚟嘅喎。內欄第3個觀眾之力啊，南眼罩外邊第4係標誌極光啊。第5位內欄位置有成數表，中間各千金揈出去外邊黃衫做嘅時尚風趣啊。後啲嘅馬匹啦，先到得心之餘啊，樂勝天下嗰啲馬，最後200零米啦，熾烈神區響中檔就出咗嚟先啊，巨靈神喺埋邊捱緊啊，中間位置上咗少少，有呢隻就標誌極光啦，第4位63仲有觀眾之力啊，依家追上嚟呢，仲有呢隻就樂勝天下，最後100零米啦，熾烈神區拋離群區輕鬆贏出呢場賽事啊，樂勝天下追上嚟跑第2啊，標誌極光第3，時尚風趣跑第4啊，結果今場賽事呢隻熾烈神區，當然個跑法上面呢，就真係啱晒啦，跟住第2位添，直路上面出頭將對手遠遠拋甩贏啊！樂勝天下頭段係唔知咩事褪咗落去，跟住又追翻上嚟，跑翻個第2都幾劣勢㗎。第3名呢，標誌極光，第4名